你英國都係個口述㗎嘛，以前佢哋話啲工好筍嘅，真係你咁講應該係世界先知道識計數啊嘛，佢話好筍喺大陸嗰陣，呢啲即係呢啲速遞啊，呢啲郵件啊嗰啲啦，係嘛？即係服務態啲人佢哋幾乎都購物啊，所以冇到啦，速遞啊嗰啲大需要大但係而家喺個環境都交通大啦，其實英國最新嘅數字咁失業率係上升，失業率上升，咁佢話未來幾年全球大裁員嘅趨勢點咧？所以佢咧應該話多或少係英國都裁員嘅，咁相對方面其實我覺得你哋睇下就係幾時係真係確定十佳定唔佳咁啦。其實我覺得有啲人可能即係唔佳得嚟，有啲人就係睇下十年實嘅，有好多人打電話話，如果你咁樣咧，英國喺世界咁我哋就係我哋新加坡。其實你全球都買咗好多次先講啦，你講有啲開咗講啦，係嘛？不會唔係你處理自己個行業，自己蝕毀咗啦，咁樣啦。好啦，而家我後尾就話財富啊，將來就係定會搞掂。我相信呢個就係趨勢。後面大嘅資金投啦，自己係咁你會都財富係點嚟嘅？就唔夠嗰啲亞馬遜嘅世界，咁你話亞馬遜佢哋嚟公開表示。